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嚟教你哋一個好玩嘅嘢，但係首先你哋要課金咯，但係兩個佢哋而家仲係有嘅。第一你要買呢個袋10個蛋幣，之後第二呢就係要買呢個60個蛋幣啦。金幣，金幣，教你哋玩。第一，攞出呢個章頁。之後咧，擺喺換成另外一個，即係呢個啦，即係呢個。章魚衝刺呢個換一下。之後咧，你而家攞呢個袋，之後咧，再按嗰個章魚換一下，換成嗰個兔係。之後咧，你咧就可以隨便裝嘅人。雞蛋鴨蛋荷包蛋，呢個真人，你哋裝嘅人，之後咧，你哋咧就按呢個套呢個，唔知點樣講咧，就好似屙嗰啲，來不及，好似屙嗰啲咩嘢，嗰啲屙，大便屙。金幣，仲好玩，之後咧仲可以屙喺人哋身上，屙大便喺人哋身上。來不及，屙大便，看看我的小舅舅。今日就玩到呢度啦，拜拜。